各位弟兄姊妹平安。我用個無線咪今日同大家嚟到講道分享下。上個禮拜咧就係我哋嘅好熱鬧嘅一個嘅慶祝救主基督復活嘅一個主日，係嘛？我哋大家都好開心。咁一個禮拜好快度過啦，好似頭先阿波所講話，時間好快，我哋都渴望再次翻到嚟敬拜。咁啊，再過幾日咧就係到5月份咯。5月份又迎接嚟一個好重大嘅節日。大家啲姊妹開心咯，就係母親節，係嘛？我哋都睇到咧，神咧俾我哋嘅一個提醒，就係話咧，在人間有愛啊，愛就係代表咗從神而嚟嘅愛，因為神就是愛啊。咁但願我哋都喺教會裏邊，好似我哋嘅教會嘅名字一樣，係信望愛堂啊！我哋繼續去經歷神佢自己豐滿嘅愛在我哋當中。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嘅講道嘅主題就叫做作基督的時代勇士。作基督嘅時代勇士，換一句說話講咧，係以勇士呢個時代嘅勇士咧，作為一個嘅重心嘅一個嘅主題嘅。咁經文咧引述自舊約嘅，主要係嚟自舊約嘅撒母耳記下第23章嘅呢段嘅經文嘅。既然講到勇士，大家都知道啦，大家都希望咧都能夠做一個勇士啊！英文聖經就將佢翻譯做 mighty man 啊，the mighty man 或者叫勇士。mighty 嘅意思唔單止係喺你嘅嗰個身體上面係強大同埋有勇氣，更加係講緊你嘅心智上面都一樣係有勇氣同埋強大嘅心智，一樣咁嘅道理嘅。講到勇士，好自然我哋就諗起到呢個世界咧好著名有一個地方叫做名人堂，係嘛？即係話你將一啲著名嘅人物，佢哋啲功勞，佢哋啲威風嘅事蹟，都會放晒喺呢個名人堂嘅裏邊，包括咗佢哋嘅名字會放喺嗰度啦，佢哋嘅照片、相片會放喺佢度啦，佢哋曾經做過啲咩事蹟又會記錄喺嗰度。名人堂啊！咁會隨着咧唔同嘅行業咧，會有不同嘅名人堂咧。譬如你係一個嘅商業嘅奇才啊，一個投資嘅精英，你都可能係放喺嗰個行列嘅裏邊。或者你做一個球員嘅，或者運動員嘅，可能你有特別嘅超卓嘅貢獻，亦都被放喺名人堂嘅裏邊去嘅。其實名人堂全世界都有。我哋會知道一樣嘢，就係話咧，究竟呢個名人堂對於你、對於我個人嚟講有咩意思呢？喺你自己嘅生命裏邊，或者你心中有冇一個名人堂呢？即係一啲喺你心目中你好敬仰嘅人物，你覺得佢曾經俾你好大嘅鼓勵嘅，俾你好大嘅幫助，係影響緊你，或者一路都影響住你嘅人，會唔會都喺你心中都有一個咁樣嘅名人堂呢？咁其實喺我哋教會裏邊咧，都有一個名人堂嘅。我哋教會嘅名人堂喺邊度啊？你行出呢個門口出去嘅走廊度咧，你見到好多張相嘅，好多張照片嘅。我哋嘅長老啊，嗰啲就做足好多功夫，就將我哋弟兄姊妹嗰啲最靚嘅嗰張沙龍照片咧，就會張貼喺嗰度。如果你未曾有，你快啲同阿長老講一聲啊！咁啊，將你嘅名，因為喺嘅相片下都有你嘅名字，包括咗可能你嘅家人嘅名字，都會係羅列喺呢個名人堂嗰度。點解我話呢個係名人堂呢？因為我哋都喺呢個地方，係彼此嘅餵養、彼此嘅鼓勵、彼此相愛、彼此關懷、彼此禱告、彼此扶持，一同喺呢個侍奉嘅行列裏邊，我哋一齊去打拼，一齊攜手，一齊嚟到互相嘅嚟到扶持。呢個都係我哋嘅名人堂。我諗起喺呢啲照片當中，有好多人今天已經被接到天上去，係走完咗個人世嘅路程。但係佢哋曾經在世嘅時候，喺我哋教會嘅日子，喺教會嘅侍奉裏邊，係擺上咗好多，擺上好寶貴嘅佢哋嘅恩賜、佢哋嘅經歷、佢哋嘅見證、佢哋嘅侍奉，好值得我哋去懷念嘅一件好重要嘅一件嘅事情嚟嘅。所以喺你心中有冇都一個名人堂？喺我哋教會裏邊都有冇一個係屬神嘅兒女嘅名人堂？以至我哋喺心智上面要強大，要充滿勇氣。喺呢個時代裏邊，喺今天呢個動盪嘅時代世界裏邊，我哋可以為主作見證，做基督嘅勇士咧。呢個就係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嘅呢一段嘅信息。而你打開聖經呢個嘅撒母耳記下第23章咧，其實咧係講緊好多人嘅名字嘅，真係一個名人堂嚟嘅。我數過總共有37個名字，即係唔計大衛之外。有37個名字，而喺第一節就解釋咗一件事情俾我聽，就點解要寫呢段嘅經文呢？佢話以下是大衛末了的話，
即係話咩叫末了的話咧？即係差唔多咧喺佢人生做一個總結嘅時候，人生嘅晚期嘅時候，佢做一個人生嘅回望，緬懷過去，同埋緬懷好多曾經同佢出生入死嘅勇士，同佢一齊嚟到打拼，嚟到建立呢個王國嘅階段裏邊，好多人都曾經係付出佢哋嘅生命嚟到去保護大衛、幫助大衛同埋鼓勵大衛，以致大衛先至能夠咧係坐在呢個寶座上。當佢回顧佢嘅人生，佢覺得佢唔能夠唔記錄呢啲人嘅名字喺佢嘅呢個名人堂嘅裏邊去，所以就產生咗呢一章嘅經文。呢個俾我哋睇到人生好多時候，當我哋好好嘅去回顧一下過去日子，真係有好多人出現過喺你嘅生命嘅路上，俾過你好多扶持，俾過你好多幫助。可能只係短短幾句說話鼓勵咗你，可能佢做咗某一啲嘅事情係能夠安慰咗你，或者佢能夠曾經俾你一啲幫助，以至度過咗你人生最困難嘅時刻。呢啲都好值得我哋去紀念。大衛縱使一個君王，係一個寫詩歌嘅能手，不過佢都有佢嘅軟弱，佢都需要人哋去幫助，去扶持佢。當佢回想呢啲時候，當佢年老嘅時候，佢諗翻起呢啲人物，每一個人嘅面孔同埋佢嘅名字都好似歷歷在目，就喺佢嘅腦海嘅裏邊去。所以佢就將佢寫咗落嚟。第8節嗰度話，大衛勇士嘅名字記在下面，係記錄咗。冇諗到大衛當年所記錄落嚟嘅，成為我哋今日經文裏邊一個好重要嘅資料，俾我哋嚟到一齊去學習。呢啲都係大衛嘅勇士。而佢每一個都有名字，當然有啲人係沒有名字嘅啦。後嚟我哋會發現到，但係佢哋嘅名字雖然沒有記錄在呢個嘅地上，不過佢哋嘅名字卻已經按照聖經所講，係被記錄在天上，係記錄在天上神嘅嗰個生命嘅冊子上面去。弟兄姊妹啊，最緊要嘅喺我今天所走嘅路上，所做嘅一切事上，你嘅名字係咪已經寫在天上嘅生命冊上？天上嘅名人堂上有冇呢個名字係你嘅呢？呢個值得我哋嚟到不斷係自我去提醒，或者彼此嘅嚟到去提醒嘅一回事嘅。所以就開始咗我哋睇今日嘅撒母耳記下第23章。我哋可以講咧，呢篇叫做勇士篇啊，記咗好多大衛嘅勇士，或者記咗好多名字，或者名字篇。原來神係記得我哋嘅名字嘅。神因為記得我哋嘅名字，因為名字係代表我哋嘅生命，係代表我哋嘅存在。我哋感謝神，神今日都記得你每一個你嘅名字同埋你嘅生命嘅付出。第9節話，當時有3個勇士係跟隨大衛嘅。咁好明顯，跟隨嘅意思就係佢以大衛做佢哋嘅首領，以大衛做佢哋嘅領袖，佢哋去跟隨。而跟隨亦都含有一個向大衛去學習嘅意思，就好似耶穌嘅門徒係跟隨住耶穌一生裏邊去學習好多個道理。跟隨唔單止喺肉身上跟隨，亦都喺心智上、頭腦上、信心上不斷去嚟到去跟隨嚟到大衛。而大衛亦都一直嘅係教導佢哋，幫助佢哋建立呢啲嘅勇士。回到今日所讀嘅經文嘅開始第13節嗰度，解釋咗嗰個背景。一個背景就係介紹咗一件事，就當時係一個咩時候呢？係一個收割的時候，係一個 harvesting 嘅時候。意思即係話咧，佢哋辛勤嘅喺農田嗰度嚟到耕種咗好多個月之後，而家終於有收成啦，可以收割啦，就代表咗佢哋有糧食啦。但收割亦都代表雨水停止咁嘅意思，因為以色列人佢哋嘅種田種地咧係靠2場雨噶嘛。我哋讀聖經知道，一場係秋雨，跟住係春雨，咁跟住咧就可以收割啦，收割啦嘅季節到啦，咁就再冇落雨嘅時候，所以佢去到一個咧沒有雨水係乾渴嘅一個嘅時候。人生總有乾渴嘅時候、枯乾嘅時候，究竟我哋喺呢啲時候係有冇仍然繼續嘅嚟到為主作工呢？或者當我哋去到一個人生嘅比較年長嘅時候，我哋嘅能力開始嚟到減退，又或者我哋嘅甚至有人話我哋記憶力都越嚟越低啦，眼又開始蒙啦嘅時候，喺呢個時候，我哋係咪仍然繼續嚟到侍奉主呢？聖經講到就喺嗰個時候咧，就有3個勇士，而呢3個勇士就係屬於一個團體嘅。呢個團體係30個勇士。有人話咧，大衛咧就將嗰啲佢手下嘅勇士咧，就分開一個一個嘅團隊，每個團隊咧都有一個數目。咁其中呢3個咧就屬於呢個30個人嘅勇士嘅團隊。
咁嗰一次佢哋就去到呢個亞杜蘭洞呢個地方。咁所謂洞即係講嘅呢個山裏邊嘅洞穴。而當時大衛就匿喺山洞裏邊嘅，因為咧佢要逃避阿掃羅王嘅追殺，因為掃羅王就妒忌阿大衛啊嘛，咁於是就唔抵得大衛，就派人去追擊佢，要去捕殺佢嘅。咁大衛咧走投無路，就要匿喺山洞裏邊去嘅啊。所以當時大衛咧係喺落難之際，係一個困難重重嘅日子，又或者心裏邊有好大嘅沉重嘅壓力嘅時候，而佢唔單止要面對掃羅嘅軍隊追捕佢，又要面對外邦嘅敵人。聖經講就非利士人咧，佢就有一個安營，安營嘅意思紮營，有一班嘅外邦嘅軍隊同佢遙遙相對。咁所以佢講可以咁講咧，係裏邊外邊咧都受到敵人嘅威嚇同埋攻擊嘅情況，所以係絕不容易嘅時候。呢個故事嘅背景就喺咁嘅時候咧嚟到去發生嘅。而聖經第14節就話，大衛當時在山寨，而非利士人嘅防營咧，即係佢哋嘅駐防守嘅地方咧，就在伯利恆。伯利恆本來乃就是大衛嘅出生地，但好可惜呢個時候佢嘅出生地，佢嘅老家已經被敵人所侵佔咗。呢個係佢心裏邊一條刺，好難忘嘅一件事情。佢真係好想有一日能夠收復呢個伯利恆城，回到佢哋自己以色列人嘅嗰個管轄嘅裏邊去。人生好多時候咧，當你失去，你先至知道係珍惜；當你冇咗嗰件嘢，你先至好懷念嗰件事情。所以呢度大衛亦都係咁樣嘅諗法。而當時聖經俾我哋一個鼓勵就係，大衛喺邊度？大衛喺山寨。而山寨呢一個字，英語嘅聖經翻譯做 stronghold。stronghold 嘅意思就係話咧，係一個非常有利嘅陣地，喺嗰度建立一個防守，為的咧就要保護自己啦，免得敵人嘅嚟到突然間嚟到攻擊或者侵犯等等。而所以大衛喺亞杜蘭洞匿埋嘅時候咧，就係佢人生最低潮嘅時候。偏偏就喺嗰度咧，佢最親近神。喺嗰度咧，佢嚟到渴慕神，所以就寫咗好多首好靚嘅詩歌，就係佢匿喺山洞裏嘅時候所寫嘅詩歌。而佢時常喺詩歌裏邊提到就係耶和華神是我嘅高台，是我嘅山寨，是我嘅力量，係咪？我記得佢哋啲說話。其實 stronghold 嚟到新約聖經，其實講緊係屬神嘅陣地。今日咧，我哋好感恩，就係話咧，我哋以神做我哋嘅 stronghold，做我哋嘅陣地，我哋唔好懼怕。睇我哋自己，我哋係好軟弱嘅；睇我哋自己，我哋好不堪嘅，冇能力嘅。但係我哋以神做我哋嘅 stronghold，做我哋山寨，做我哋嘅高台，我哋就唔會懼怕。弟兄姊妹，乜嘢時候你依靠自己，就係你最軟弱嘅時候；乜嘢時候當你完全依靠神，佢就係你嘅山寨，就係你嘅堅強嘅堡壘，就係你人生裏邊嘅 stronghold。最困難嘅時候，可能就係要你更去親近神，得到呢個 stronghold 俾你嘅保護同埋幫助。呢個喺大衛嘅人生裏邊咧，我哋可以睇到呢一方面嘅道理嘅。就係一個嗰個時候咧，大衛嘅內心咧就真係好多嘅複雜嘅諗法。佢當時好渴想佢嘅家鄉，而家呢個嘅伯利恆，因為但係被敵人嚟到侵佔。佢就喺度渴想啦，就話甚願有人將伯利恆城門旁邊嗰度有一口井，井裏邊有啲好甜嘅水，希望有人去到嗰度將嗰個井裏邊水打上嚟，然之後攞嚟俾我飲，咁就最好啦。咁其實唔係單係大衛口渴啊，其實佢係思鄉啊，佢諗起佢嘅家，佢為佢嘅家而難過，為佢嘅家願意係嚟到去重新去領受呢個家嘅溫暖，飲一杯嗰度帶嚟嘅水，就覺得咧特別心甜，特別舒服。就好似我哋移民咗耐咧，有時諗下都去茶餐廳飲一杯港式奶茶，係嘛，就滿足下嗰種嘅思鄉嘅心情，或者食翻碗雲吞麵啊，又或者咧食翻蝦餃燒賣啊等等。呢個道理好似其實就係大衛嗰種嘅心聲嚟嘅。但更加重要就係話，佢為咗神嘅緣故咧，佢好大嘅激憤，佢希望得回呢個嘅伯利恆城呢個地方，呢個心態就係咁樣嘅一個意思。所以我哋要了解到咧，大衛係帶住一個好沉重嘅心，好內心裏邊渴慕嘅一種嘅態度。冇人知道嘅，佢只係喺
但丁嘅一個人嘅時候喺呢度講。不過佢冇諗到突然間有3個勇士就走落嚟呢個山洞裏邊揾佢，就無意當中就聽到大衛嘅心聲。嗱，好多時候都係咁噶嘛。咁我哋唔知道有人喺度聽緊我哋講嘅説話。咁於是，但係咧佢聽咗入佢哋嘅耳朵裏邊咧，但係就唔係聽咗就算，唔係聽咗就冇咗回事。佢係記在佢哋心裏邊，然之後化為一個行動。行動就係話呢3個聽到呢大衛嘅心聲嘅呢3個勇士咧，佢哋有一個行動就係話：好，我哋就去嗰度伯利恆嗰度旁邊嗰個口井嗰度打啲水上嚟，嚟到帶翻嚟俾阿大衛嚟到飲。但係好困難㗎喎，好危險㗎喎，嗰度人哋敵人守衛森嚴㗎喎，唔容易㗎喎。但係佢哋嚟到攞起呢個雄心壯志，好有勇氣嘅，就闖過呢啲非利士人嘅營盤。營盤就係佢哋嗰個嘅軍營嘅地方啊。闖過係講緊一個 breakthrough， 一個突破、突圍而出嘅意思。意思即係話，如果冇咁大嘅心智、勇氣同埋膽量，或者一個堅決嘅精神，係做唔到嘅。今日喺我哋侍奉裏邊，喺教會我哋嘅侍奉裏邊、事工裏邊，好多困難係唔容易。諗就好容易，當一做嘅時候咧，就千百樣困難同埋難阻喺我哋前面，喺我哋前後左右。我哋需要突破，就好似呢啲帶住勇敢嘅心嘅勇士一樣，要衝破呢啲種種嘅難阻同埋圍困，要達到呢個目的。所以今日弟兄姊妹啊，如果我哋只係單丁一個人，我哋做唔到。所以啲聖經嘅話唔係一個勇士，係3個勇士，即係話咧彼此嚟到商量，有商有量，有計劃，做啲部署，然之後要配合有一個人負責去掩護另外一個人你先至能夠咧順利過關，能夠闖過敵人嘅嗰個陣營，諸如此類。當佢哋去到井旁打水嘅時候，有人負責打水，有人負責看守，有人守衛等等，先至能夠結合3個人嘅力量，先至能夠齊心協力做到呢件事情。弟兄姊妹，今日教會豈不就是需要呢3個人，即係包括咗我哋呢度所有嘅人都一齊嚟到係配合起嚟，先至能夠成就一啲唔容易去做到嘅事情。唔容易，但唔代表做唔到喎。有呢3個勇士，佢哋知道好難嘅，唔容易，但唔代表做唔到。當佢哋堅決落去，終於就係能夠做到啦。我哋好感謝神，呢個當中俾我哋有好多信息係俾我哋去提醒嘅。所以乜嘢叫做勇士咧？回到轉頭，我哋諗一諗，咩叫勇士咧？勇士唔係淨係識得打仗、識得打鬥咁簡單喎。勇士係講緊佢哋要知道體貼，要點樣去體貼王嘅心意。佢聽到大衛嘅心意啦，佢有冇去體貼咧？可能佢聽到就當冇聽到算啦。咁難嘅嘢，我唔去啦，你去啦，我唔去啦。個個都推卸責任嘅時候咧，就達唔成呢件嘅事情嘅。所以做勇士唔單止咧係有能力，但係需要你有智慧，更加係有體貼嘅心意。今日我哋侍奉主唔係靠我哋自己嘅過去嘅經驗或者能力或者口才，真係你有冇體貼神嘅心意？有冇摸着咗主喺你生命裏邊嘅心意？你摸到呢個心意，你就會受到好深嘅感動，唔會忘記呢個領受，你就會努力去付諸行動，去達成呢個目的。而且你好似呢3個人咁樣，佢哋彼此配搭，互相嘅扶持，終於係能夠成就呢件咁有意義嘅事。所以體貼主嘅心意，其實就係我哋今日侍奉裏邊好需要。意思即係話呢3個人唔係做佢哋自己中意做嘅事情，可能呢件事係佢哋唔中意做嘅，太難啦！我點會中意做呢件事情啊？咁冒險我點會做呢件事情？但係為咗大衛嘅心意咧，佢體貼大衛嘅心意咧，佢就忘記咗自己嘅難處同埋限制，佢就為咗要去滿足大衛嘅心意嚟到去做。弟兄姊妹，呢個就係一種嘅侍奉嘅裏面嘅一種嘅犧牲擺上，唔再以自己做中心嘅一個嘅態度。今日好多人嘅侍奉太過容易以自己做中心，我想做嗰樣嘢，我嗰樣嘢咧，我能夠彰顯出我嘅能力，人哋稱讚我嘅，我先至做嗰樣嘢。結果我到頭嚟，我哋以自己做中心，係體貼自己嘅心意多過體貼主嘅心意去做。結果我哋唔能夠成就，原因都係呢樹。咁咩叫勇士咧？就回個頭嚟講，
就要體貼主嘅心意，喺屬靈嘅事情上面做勇敢嘅事，但係合乎神嘅心意去做。結果佢哋將啲水打翻嚟之後，大衛出奇地有一個回應，就係話：我唔肯喝飲呢啲水，我點能夠飲呢啲水啊？因為呢3個人係冒生命嘅危險，將啲水打翻嚟俾我，我點敢去飲佢哋啲生命帶翻換翻嚟嘅水啊？結果佢就去到耶和華面前，即係可能去到一個聚會嘅面前敬拜神嘅當中，佢哋將呢一桶佢帶翻嚟嘅水咧，係澆奠，即係倒喺呢個地上。呢個就係代表着獻俾神、敬畏神、榮耀歸俾神嘅意思。佢唔敢奪取神嘅榮耀，佢唔敢話因為呢3個人冒生命嘅危險，將啲水帶嚟俾我飲，我就當之無愧咧，我飲之唔會有任何嘅歉意咧。唔係，佢覺得榮耀要歸俾神。呢3個人嘅生命係寶貴嘅，所以佢哋嘅生命唔係獻俾我，係獻俾神。所以當場除咗呢3個勇士之外，另外其餘周圍嘅人，喺在場嘅人睇到呢件事情，佢哋都深受感動。佢哋嘅領袖大衛，佢原來佢嘅人品人格係咁高尚，佢唔會獨享其成，唔會獨自去享受呢一切嘅好處。佢學習榮耀歸俾神，所以聖經話大衛係一個合乎神心意嘅人，係好多地方我哋可以睇到，亦都難怪乎佢個人好忠心嚟到跟從佢，嚟到去幫助佢，去出生入死，嚟到進行作戰打拼，最後能夠成就建立咗呢個大衛嘅王朝等等。佢唔肯飲呢啲水，唔係代表佢唔俾面呢3個勇士啊，唔係話咧我先生帶嚟俾你嘅水你都唔飲啊，唔係咁嘅意思，而係覺得佢更加要尊重神、敬畏神，亦都學習將人所獻上嘅帶到去神嘅面前，呢個先至係最重要嘅一方面。所以大衛話：佢哋呢帶翻嚟嘅水就好似佢哋身體上面流出嚟嘅血一樣，我點敢飲呢？血係代表生命，耶穌基督都為我哋而付出咗佢嘅寶血，俾過我哋有生命嘅活水。所以我哋更加要懂得時刻要將榮耀要歸俾神。其實本來講到呢度就可以講完嘅，不過你會話：咁牧師呢篇道我都識講啦，我自己讀聖經都睇到呢個道理啦。咁我就將呢段經文呢件事件呢，我再挖深一啲，就係問一個問題，就係呢啲唔怕死嘅勇士到底喺邊度嚟嘅？係咪從天跌落嚟俾大衛嘅咧？係咪突然之間就出現喺大衛面前，係啲咁大能嘅、咁勇敢唔怕死嘅勇士咧？係咪佢不勞而獲就得到呢啲人忠心耿耿嘅嚟到幫助佢咧？嗱，呢個係一個好好嘅探討嘅話題，亦都將呢篇道咧可以將佢挖得更深一啲，就係應用喺我哋教會嘅裏邊，喺我哋嘅個人嘅屬靈生命嘅裏邊。諗一諗，你今日擁有嘅係邊度而嚟？點解你可以擁有呢啲嘢？你有冇為呢啲嘢曾經係作出犧牲、作出付出？無條件不計較，而最終經過咗好長嘅嗰個磨練之後，你先至領受得到呢啲一切咧。教會經過幾十年嘅日子，好多人喺呢度前仆後繼，付出咗好多心血、力量、時間。起初都唔係勇士嚟嘅，但慢慢神恩待教會，以至出現好多信心嘅勇士，去做出合乎神心意嘅事。讓神嘅心意得到滿足，呢個值得我哋嚟到反省。今日喺呢個時代裏邊，有咩人可以做基督嘅勇士咧？喺呢個時代嘅勇士咧，睇翻呢個背景，將聖經往前面再揭翻多啲，去翻到撒母耳記上第22章，就講咗嗰個背景啦。嗰度話當時其實大衛咧係逃亡嘅，因為要俾掃羅追殺，佢就離開佢原來嘅地方。結果無家可歸，冇地方好匿埋，於是就逃亡去到呢個亞杜蘭洞，就係頭先所講嘅嗰個地方，喺山洞裏邊。而結果咧，佢嘅屋企人啊，包括佢啲兄弟啊，同埋父親全家咧，都落到嗰度去同阿大衛在一起喎。咁呢個當然對於大衛嚟講好大嘅鼓舞咧。本來佢就係隻身一個人逃亡噶嘛，好孤單噶嘛。但係而家有家人嚟到同佢團聚咧，當然係歡喜無比嘅一件事情。但係我哋又調轉去個諗，呢啲家人點解會嚟到陪同大衛咧？
用人嘅角度去諗咧，其實佢哋最好就唔好嚟揾阿大衛嘅。點解啊？因為大衛係一個被掃羅通緝嘅人啊嘛，好危險噶嘛，你仲黐埋大衛嗰度，係咪啊？咁咪即是等於將我哋自己暴露咗我哋嘅身份。理論上咧，就佢嘅家人要同阿大衛要遠離啲。結果咧，佢就算揾到大衛都揾唔到佢哋先啱。但係佢哋不顧一切，覺得我哋一家人，所以無論生死禍福，一切嘅難處，我哋都緊密相聚，團聚喺一起。就算係一個條件好差，唔係一個最好最靚嘅房屋，只係住喺山洞裏邊，我哋都甘心情願。弟兄姊妹，呢個就係一個屬神嘅家，我哋都應該咁樣諗。唔好因為呢啲麻煩，我唔好黐埋去啦，我要獨善其身，又或者我唔好承受呢啲不必要嘅壓力啊，我就唔好承擔呢件事情。但係我哋睇到佢嘅家人唔係咁樣諗。呢個係值得我哋去再諗深一層。呢件事件對大衛何等嘅鼓勵，何等嘅鼓舞。可能一方面佢就想話，我個父親兄弟最好唔好嚟啦，唔好咪就連累到佢哋。但係另一方面見到佢哋嚟咧，佢又好開心。呢個就係一個好複雜嘅心情。弟兄姊妹，同工就係咁解。唔係淨係日日咧，我哋就一齊聚餐食愛宴就係同工。我哋一齊面對困難，一齊面對一啲甚至壓力，一啲缺乏，甚至貧窮，我哋都願意。感謝主，呢個就係教會，呢個時代嘅勇士，就係我哋都願意唔計較嗰啲，我哋願意係緊密團結在一起。咁感謝神，唔單止佢個屋企人嚟到跟隨住大衛，原來仲有400幾個人嚟到跟隨大衛。聖經繼續講落去就係話咧，有一班人，呢班人後嚟成為咗大衛嘅勇士嘅。咁啊走到去嗰度跟隨大衛。咁原來呢班人咧，用我哋今日所講咧，就係話都係雜牌軍嚟嘅啫。咩叫雜牌軍咧？即係話唔係精英嚟噶。照道理大衛需要嘅就係精英啊嘛，呢啲最優良嘅一啲勇士啊。但原來嚟到揾大衛嗰啲唔係㗎，有3樣嘢形容到就係話係受困迫嘅，即係英文聖經譯做 stressful 啊，即係好多佢哋自己本身都自顧難下，自身難保嘅，有好多壓力喺佢度，欠債的咁大家都知道啦，成身卡數找唔完，哇好多欠好多債，哇又要交稅，又要交呢樣交嗰樣，仲有心裏邊苦惱係最難呢樣嘢，肉身嘅困難都還容易應付，心裏邊有苦惱有難處嘅，真係唔容易。但係佢哋都嚟到揾大衛，但大衛全部照單全收，即係唔會話，你哋咁麻煩，唔好嚟揾我啊！我已經搞唔掂啦，你仲嚟將你啲麻煩嚟帶俾我？大衛唔緊要，你嚟啦，我做你哋嘅領袖。領袖嘅意思就係你哋冇得食啊嘛，我俾你食，我去揾糧食嚟俾你食。冇水飲，我揾水俾你飲。你哋有苦水可以吐俾我聽，我可以陪你哋。你哋有難處話俾我聽，我點樣幫助你哋？呢個可能包括咗過去一啲滿有失敗嘅人，但大衛就正係需要呢啲勇士，將來為佢建家立業，嚟到得着以色列國。呢啲叫唔怕死嘅勇士，但係冇嘢係能夠隨手可得嘅，你需要嚟到付出代價，努力嘅栽培呢啲咁嘅人，以致佢哋先能夠成長。所以大衛見到呢400幾人嚟嘅時候，人哋睇到就係，哎呀，大衛好頭痛喎！你養住呢班人，但大衛佢嘅眼光係銳利嘅，佢睇嘅唔同，佢睇到呢400人裏邊咧係勇士，將來嘅勇士。嗱，呢個就係信心嘅眼睛，弟兄姊妹，呢個就係我哋屬神嘅兒女，弟兄姊妹喺教會裏邊，我哋要咁做。而今日耶穌基督仍然要徵召我哋每一個人要入耶穌基督嘅軍隊裏邊，做佢嘅勇士。弟兄姊妹，你願唔願意係咁樣咧？神冇計較到你過去嘅困難、你嘅失敗、你嘅軟弱，好似大衛話嚟啦，你嚟啦，去徵召我哋做主嘅門徒，做喺神嘅家裏面做同工，一齊嘅嚟到彼此配搭，嚟到侍奉主。所以勇士唔好怕出身低微，教會呢邊其實有幾多個係真係咧，係我哋話係大財主，或者係大科學家，或者係大有成就、大有能力嘅人，大有影響力嘅人，起初都冇嘅，我哋都好低微。我用一句說話講，我哋大家都相識於微時嘅一個時候，但係我哋嚟到學習
彼此接納，彼此相待，好好嘅相處，一起嚟經歷，一起體會。弟兄姊妹，呢個就係教會，呢個就係一個屬神嘅家，我哋需要有呢種嘅情況。而用今日說話講，呢班走到嚟投靠大衛嘅人，不但止唔係勇士，甚至乎可能係啲問題人物嚟嘅，麻煩嘅人物嚟嘅，係失敗者嘅社會嘅邊緣人，啲人睇唔起佢，睇到佢當冇睇到一樣，受欺壓嘅，甚至係抬唔起頭嚟做人嘅人。但係會花好多心機時間去聽佢哋嗰啲故事。喺教會咁多年嘅牧養裏邊，我就發覺其實好多人當初嚟教會嘅時候，都係帶住好多問題嚟進入教會嘅，帶住童年好多受傷害嘅陰影嚟要進到教會，帶住好多感情婚姻裏邊嘅失敗、傷心難過而進入教會，帶住佢哋曾經係工作上面嘅失敗不如意，或者做生意投資嘅失利，甚至乎破產嘅階段而進入教會。但係神嘅家並冇拒絕咁樣嘅人，係仍然包容佢哋、愛護佢哋，讓佢哋投身喺基督呢個大家庭嘅裏邊去。大衛就帶住一種咁嘅胸襟，你要接納佢哋，但係冇諗到，我哋冇諗到呢班人後嚟就係幫助大衛成功嘅一班勇士。弟兄姊妹，所以我哋話英雄起初都唔係英雄嚟嘅，勇士起初都係好低微嘅。不過神有恩典，會扶立每一個願意嚟到侍奉嘅人。我哋睇到大衛就係咁樣願意做一個鼓勵者、一個幫助者，鼓勵呢啲人灰心嘅人，讓佢哋重新站立起嚟，重新獲得勇氣。教會真係好需要我哋嚟到去做呢個事工，係關顧嘅事工，係關切人心靈嘅需要嘅事工，幫助人嚟到佢嘅心靈能夠再次豐盛起嚟，信心能夠堅定起嚟。呢個就好似使徒保羅喺以弗所書第6章第10節嗰度話，我哋一齊讀呢節聖經好嘛？我哋一齊讀下，預備起。你們要靠着主，倚賴他的大能大力，作剛強的人。感謝主。保羅俾我哋一個提醒，今日我哋都係咁樣嘅人，我哋需要依靠主，要依賴住主俾我哋嘅能力。我哋本身係冇能力嘅，我哋要依靠主，得着呢個能力，可以做剛強嘅勇士喺呢個時代裏邊為主嚟到作工。所以唔好諗住話個個要有能有力，我哋先至可以去侍奉。其實都唔係嘅。如果你諗住有能有力嘅人先侍奉，可能我哋永遠唔會揾到有侍奉嘅人。大衛佢睇到喺呢啲有欠缺、有貧窮、有軟弱嘅人嘅裏邊，佢係有無比嘅勇氣，係潛藏喺佢哋嘅當中。呢個就係信心嘅眼目啦。而當時呢班400幾人就慢慢就被大衛嘅感動咗。哇！大衛啲品格咁高尚，咁有愛心，仲有個敬畏神嗰種嘅胸襟氣度，哇！感動咗呢班人。點解話大衛敬畏神有講胸襟氣度咧？就因為本來掃羅要追殺佢啊嘛，大衛有幾次機會可以殺掃羅噶喎，係嘛？大家都唔殺喎，點解啊？嗰啲手下都叫大衛，喂，你把握機會啦，千載難逢，你快啲落手殺咗阿掃羅啦，免除呢個後患。但係大衛佢話我唔可以嘅，佢可以嚟到殺我，但係調轉嚟我唔可以殺掃羅，因為掃羅係神所高立嘅人。如果神要對付佢，神會用佢嘅方法，但唔係用我呢對手去對付佢。呢個高尚嘅人格同埋敬畏神嘅心意，係打動咗跟隨佢呢班人。所以佢哋整個心思意念或者佢哋嘅嗰個嘅世界觀、人生觀都改變咗過嚟，慢慢就成為咗優良嘅勇士嚟到去幫助到阿大衛。呢個就係生命影響生命，弟兄姊妹，以你嘅生命去感染另外一個人嘅生命，就好似作父母親嘅，有冇用你嘅生命去感染你嘅兒女呢？讓佢哋嚟到成長嘅過程當中呢，係受到最好嘅栽培。以生命影響生命，教會裏邊都係以生命影響生命。好似頭先我所講，出邊嗰個名人堂，好多個名字，好多個照片。其實如果係能夠做到嘅話，以生命影響生命，我哋都能夠做基督呢個時代嘅勇士，繼續嚟到侍奉主。咁我哋事工裏邊就唔會有缺乏，
主日學我哋唔會話唔夠人，兒童事工我哋又話唔會唔夠人，青年事工我哋又話唔會唔夠人，關顧啊、探訪、栽培嘅事工我哋又唔會唔夠人。用生命影響生命，唔好淨係享受你自己嘅生命。神俾你呢個咁好嘅生命，除咗叫你去享受之外，要去分享，彼此嘅鼓勵造就，要互動嘅人生，以致我哋成為一個真正嘅名人堂，係能夠好似大衛筆下所記載呢幾十個勇士，佢哋嘅名字都被記錄在生命冊子上面去。講一個例子，上個禮拜喺呢個講道我講過嘅呢個宣教士去非洲嘅宣教士大衛李文斯敦，咁啊未講完，繼續講埋下集。咁啊，佢除咗影響咗非洲裏邊嘅嗰啲人民咧，其實佢仲有一個最大嘅影響力，就係影響咗一個重要嘅人物。嗰個咧就唔係住喺非洲，係一個西方嘅白人。而呢個人咧喺19世紀係本來一個探險家，佢嘅名字叫做 Henry Stanley 啊。咁但係咧佢就係一個無神論者嘅，唔信神嘅，亦都唔信耶穌基督嘅，更加時常咧取笑嗰啲基督徒嘅。咁咧，但係咧佢就好中意去探險，咁就成日都去做啲嗰啲記者咁啊，到處去遊歷、去訪問、去寫報告、寫文章等等。咁後嚟咧就得到報館同埋好多嘅財團咧嘅支持，就俾佢好多嘅經費。咁咧就叫佢去非洲。咁除咗做好多嘅工作之外，其中一個工作咧就係你去揾一下大衛李文斯敦呢個宣教士。點解咧？因為佢同我哋失去聯絡咗好多時候啦。我上個禮拜有講過，揾唔到佢嘅下落，就同而家唔同啦。我哋有手機、有 email、有 Facebook， 咁嗰時乜嘢都冇啊。又當冇咗通訊咧，就等於係失聯啦。於是乎好多謠言四起，就話呢個大衛李文斯敦死咗㗎啦。佢上次俾獅子咬傷咗，咬佢唔死，後嚟都病死啦。咁有好多謠言四出。咁於是乎咧，就有一個嘅使團咧，就要派呢個Henry Stanley 咧，就要去非洲。其中一個任務就要尋找呢個失聯咗嘅大衛李文斯敦。咁終於咧就經過咗去咗一段好長嘅時間，行咗幾百英里嘅旅途之後咧，終於就俾呢個 Stanley 咧就遇到大衛李文斯敦啦。咁按照佢寫下嘅記載，因為佢呢個行程每日都寫日記，因為後嚟佢翻到嚟喺美國咧，喺英國都好咧，佢就出版好多呢啲嘅文章喺報刊裏邊，甚至出版咗一本書，就係成為當時好暢銷嘅書，就係講到佢點樣揾到同埋遇見大衛李文斯敦，同埋點樣影響咗Stanley 佢嘅人生等等嘅事情嘅。咁佢喺個寫作裏邊記載，佢千辛萬苦，終於就揾到大衛李文斯敦。當時佢見到大衛李文斯敦咧，就係哇，即係好似一個老人家咁啦，即係冇好甩咗好多牙齒，因為冇做牙齒護理啊嘛，喺嗰個地方裏邊條件唔係咁理想。着嘅好衣着好樸素，但係為人咧好開心、好喜樂、好樸實嘅人生。咁Stanley 見到呢個大衛李文斯敦，第一句就係問：請問你係咪就係大衛李文斯敦啊？咁一般人就話係啊，我就係啊，你係邊個啊？咁應該就咁回應。咁但係大衛李文斯敦嘅回應就係話咧好高興我喺呢度能夠歡迎你，即係佢以一個主人嘅身份，我喺呢度好高興能夠歡迎你。呢個咧打開咗一個好好嘅話題。咁Stanley 咧就其實帶咗好多嘢嚟交俾大衛李文斯敦嘅，就係大衛李文斯敦屋企人朋友教會寫好多信件咧要交俾佢嘅，或帶咗好多書籍要交俾同埋啲物資醫療物品等咧要交俾大衛李文斯敦。咁大衛李文斯敦收咗之後咧，佢冇立即出去睇每一封信。如果俾咗我哋，可能哇今要睇家書抵萬金啊！或者打開睇佢先，佢唔係，佢擺埋一邊。跟住好專心咁，你要同Stanley 傾偈，問候 Stanley 就你行咗呢段咁長嘅路點啊？辛唔辛苦啊？有冇咩困難啊？好有慰問嘅心情，並且一直咁問候一下喺美國喺英國嘅家人點樣啊？教會嘅情況點啊？等等等等，即係話咧喺 Stanley 嘅記錄裏邊就話，大衛李文斯敦竟然係進到一個咧唔以自己為中心嘅人生，佢唔會淨係諗住自己嘅嘢，佢只係會諗別人嘅事情嘅一個人。呢個係打動咗一個無神論者嘅 Stanley， 以至佢原來佢嘅生命係唔一樣嘅。呢個係一個好大嘅變化，甚至佢就自己喺度一路寫日記，一路咁問就話係乜嘢原因令到佢留低喺呢個非洲咁貧瘠或者咁落後咁艱難嘅地方裏邊呢？
佢係咪瘋狂咗㗎？俾獅子咬都唔驚嘅咩？又隨時有疾病臨到佢唔驚嘅咩？佢嗰種奉獻嘅感動究竟喺邊度嚟㗎？咁佢就寫低晒呢一切嘅問題。但其實佢靜中喺度觀察大衛李文斯敦，一路喺呢段日子以嚟同佢一齊係同行呢啲嘅道宣教嘅路程嘅時候，佢體會到呢個人係唔一樣，佢嘅生命係唔一樣嘅，係真材實料嘅。佢就話：我終於揾到一個人，佢真係能夠實行聖經裏邊所記載嘅嗰啲事情，就係佢能夠放低一切去跟隨耶穌。呢個人就係大衛李文斯敦。出自一個無神論者、唔信基督嘅人，終於佢係好貼服咁樣寫低呢啲文字，並且刊登出嚟，俾世界嘅人係嚟到睇到。呢個就係以生命嚟到影響生命。最後佢就話：慢慢因為李文斯敦對人嘅憐愛嘅心腸，佢動搖咗我剛硬嘅心。我本來好剛硬，我話到明我唔信耶穌噶啦，但係因為大衛李文斯敦緣故，佢就話。我最後因為李文斯敦嘅生命嘅見證，我就決定信主。所以大衛李文斯敦唔單止以生命影響咗喺非洲千萬人嘅生命，其實更加佢冇諗到影響咗一個嚟自西方嘅一個白人，一個無神論者，一個唔信基督嘅人，都因為佢嘅生命而受到影響，而決定歸信主。而呢個 Stanley 信咗主之後就不得了。佢好有心志要繼承大衛李文斯敦所做嘅，不過佢唔係一個宣教士，所以佢只能夠推動宣教嘅工作，回到教會裏邊不斷嚟到分享呢啲事情，叫人嚟到去參與喺呢個宣教嘅事工裏邊。呢個亦都係一個意外嘅果子，睇到呢個情形。所以生命影響生命嗰個力量係可以去到好盡嘅。我哋你唔會諗得到。所以唔好輕看每一個有機會去為主作見證嘅一個或者侍奉嘅每一個機會，都係好寶貴。因為正如大衛李文斯敦冇諗到，千里迢迢嚟探訪佢嘅人，竟然就俾佢咁平實嘅、咁樸素嘅生命嚟到感染得到。呢個人回轉過嚟跟隨主，佢嘅生命得到改變，佢亦都呢個 Stanley 亦都後嚟影響咗好多人嘅生命嘅改變。最後講一個另外嘅見證，就結束今日嘅講道。奇異恩典 Amazing Grace 呢首歌大家都好熟悉嘅。我自己做基督徒咁耐，侍奉咗主咁耐，我就發覺呢首歌咧係百搭。百搭嘅意思就咩場合都用得嘅。即係我成日主持安息禮拜追思會，好多弟兄姊妹嘅家人好喜歡做 Amazing Grace 呢首歌或者呢個音樂。而歷代以嚟，好多人都嘗試用不同嘅編曲嘅方法嚟到再次嚟到編寫或者安排呢首奇異恩典，甚至乎好多大嘅聚會、小嘅聚會、家庭嘅聚會都唱奇異恩典。更加特別嘅就係好多演唱會都有大歌星都唱奇異恩典。呢個就係 Amazing， 感謝主。但係有冇諗到寫呢首詩歌嘅人，佢嘅生命更加 Amazing 喎？更加奇妙喎！呢個詩歌嘅作者叫約翰牛頓 （John Newton），大概200年之前嘅人啦。佢本來都唔係勇士嚟嘅，係壞分子嚟嘅，好似嗰400個人嚟跟隨大衛咁樣嘅，哇！好多問題嘅，佢甚至壞到要經營人口販賣。